我介紹我自己先。咁我係香港恒生大學教務處入學組嘅同事嚟嘅。咁大家可以親切啲叫我 Maggie 嘅。咁嚟緊呢20分鐘咧，咁就會同大家講解翻咧，就係香港恒生大學嘅一啲基本嘅一啲資料啦。咁同埋咧最緊要咧就梗係2026年9月入學，不論係 DSE 啦、唔同嘅學歷啦、高年級入學啦，嗰個收生嘅要求係乜嘢啦，同埋個安排嘅。係啦，咁我諗歷史嗰方面就我諗家長就可能都大概知我哋以前係一間恒生商學書院啦，係一間以商科預科出名嘅一間學校啦。咁就我哋喺2010年嘅時候咧，咁就改組，咁就由一間中學咁就轉咗型成為一間嘅專上院校。但係嗰一刻開始，其實已經係提供緊政府認可嘅學士學位課程㗎啦。咁我哋去到2018年嘅時候咧，咁就正式由恒生管理學院改名，就叫做香港恒生大學，直至到而家啦。好啦，嗱，咁呢啲排名上嘅嘢咧，咁啊大家可以喺翻我哋嘅官網嗰度睇啦。咁就我哋因為最主要都係喺咁多年嚟咧，都係以學生嘅即係照顧學生嗰方面為主啦。咁可能研究嗰方面咧係未係好突出嘅。咁但係我哋都知道喺兩方面都要攞個平衡嘅。咁我哋咧嚟緊都會 keep 住喺以照顧學生、培養學生嗰方面嗰個做法嗰度為主嘅。咁而至於研究，我哋都會喺有呢方面都會有呢一個嘅積極嘅做法啦。咁就希望喺排名上面，我哋唔係話特別去追，咁但係咧都話翻有少少嘅資訊俾大家聽啦。好啦，咁其實香港恒生大學同其他院校，包括UGC 又好，包括係自資院校又好，其實我哋同佢哋一個比較突出嘅不同之處係咩呢？就係我哋由成立到而家都係堅持小班教學。小班教學嘅意思咧，你大家喺熒光幕見到咧，嗰個老師同學生個比例，我哋一直咧都係維持喺小班，即係好似同學讀緊即係中學嘅時候啦，係啦，其實好多都係講緊係30人以下。咁點解我哋可能同一個單元同一個學科，點解要咁樣拆到咁細班呢？因為好老實講，同學入嚟我哋香港恒生大學咧，未必係一個尖子。係啦，其實佢哋係需要多啲老師嘅教導，去俾多啲方向，係啦，多啲嘅關注。所以我哋由一開始到而家都係保持住小班教學呢一個優良嘅傳統，因為希望係可以幫到我同學。雖然入嚟嘅時候可能成績唔係話最標青最好，但係希望佢哋過咗4年之後，佢哋有所得着，同埋佢係一個比較明顯嘅增值啊。好啦，咁就唔知大家有冇嚟過我哋香港恒生大學啦？咁咧，我哋喺沙田係啦，小瀝源，咁就喺大老山隧道新界入口側邊嘅咋，係啦，唔好以為我哋學校喺好遠、好偏僻嘅地方。雖然我哋唔係喺新城市廣場隔離，但係咧其實我哋都好方便嘅。我哋其實就係喺呢個大老山隧道隔離嘅啫。係啦，我哋嘅校內嗰個宿舍都係喺嗰度隔離嘅啫，所以係非常之方便嘅。不論係過嚟即係九龍啊，或者係甚至乎去到港島東，係啦，其實過嚟都係非常之快嘅。其實我哋除咗頭先嗰個小瀝源嗰個 campus 之外咧，其實我哋而家喺呢個西九 M+ 嗰度本身已經有一層，不過嗰一層咧就主要係 for 研究生，係啦，研究生上堂用嘅。咁嚟緊唔知大家有冇睇新聞啦？咁其實我哋喺石門係啦，都係離我哋 main campus 都好近嘅。我哋本身嗰度都嚟緊都會有一個新嘅一個校舍。係啦，咁因為學生嘅人數越嚟越多啦，課程嘅類型都越嚟越多啦，咁所以咧都有呢個需要咧去擴大我哋嘅校舍嘅，同埋我哋嘅設施啦咁。咁好啦，咁就喺讀書，即係講緊有咩課程之前咧，不如都簡單講下其實我哋有啲咩地方有啲咩其他學習嘅機會俾我哋嘅同學啦。咁首先住宿，咁作為一間自資院校咧，其實我哋好早已經有自己嘅宿舍，係啦。咁而家見到嘅呢一個賽馬會住宿書院咧，咁其實就係講緊喺直情喺個 campus 隔離嘅啫。過條馬路其實5分鐘都唔使，咁就已經到㗎啦。咁就新生係啦，包括入嚟讀1年班又好，高年級又好，其實我哋本身都已經預留咗啲位咧，就等埋你哋係啦去申請入讀嘅。所以咧就唔係淨係去到高年級，即係可能去到係咪到 Year 2啊第2年班先可以申請嘅，就唔係嘅，會等埋你哋一齊去申請嘅。OK。好啦，咁除咗你哋可能有啲
爭取喺4年呢一個大學生涯一定要住宿之外咧，我一定要去 exchange 啦。咁呢個就好多同學都想去㗎啦。咁其實同其他大學咧都係一樣啦。咁你哋可以揀翻你哋自己想去嘅國家啦、院校啦、讀咩科啦、幾時去啦。係啦，咁我哋都會有呢啲嘅指導啦，之前都會俾翻同學嘅，咁同埋學分啦，除非唔合格嘅啫，如果唔係嘅話咧，都係可以轉翻過嚟恒生大學呢邊，盡量都希望同學係唔需要延遲畢業嘅。咁另外咧，尤其是本地生咧，學校都有翻啲資助，係啦，俾翻啲同學嘅，唔同嘅地方會有唔同嘅資助嘅。好啦，咁就除咗讀書，咁可能其他有同學都話，我唔係淨係想出去其他地方去交流嘅，我想去實習，咁啊實習就一定有㗎啦，係啦，我哋咧而家係嗰個其中一個strategy 啦，一個政策咧，咁就係一個一學生一實習，係啦，就係希望咧每一個同學咧4年你起碼有一次係實習嘅。其實咧我哋本身而家有26個本科嘅課程啦，咁有啲課程咧就係必修嘅實習。你係一定要做嘅，有啲咧都仲係選修嘅。咁但係就算係實習係選修都好啦。咁其實咧好多同學咧都係會選擇點都要做一次實習㗎啦。係啦，點解咧？因為咧係對同學將來嗰個揾工個方向係非常之緊要。係有同學試過係做完個實習之後翻嚟要轉系嘅，因為佢出去做過一個實習之後咧，佢知道原來同佢想像中、心目中嗰個行業原來佢自己唔係好適合嘅，原來佢一直理想中佢諗住自己可以做到，原來佢做唔到㗎，或者係佢原來佢唔中意㗎。咁到最後係點呢？最後佢咪實習完翻嚟佢就申請轉系咯。咁呢個係會影響佢將來嗰條路係點樣行，所以我哋都係非常之鼓勵同學係要實習，同埋咧唔一定喺香港喎，佢可以申請去海外。有啲同學咧就係可能我2年班嘅時候就申請喺香港呢邊實習先，到佢3年班嘅時候咧，佢就申請去海外實習，係啦，係可以嘅，係冇呢一個限制話你只可以實習1次嘅。好啦，咁呢個榮譽學院其實係咩嚟嘅呢？咁你可以睇成係一個精英培訓啦，係啦，因為有啲同學呢，可能佢哋想呢4年唔想淨係好似其他同學咁樣上堂做 project present 上莊咁簡單，佢係希望可以接受更加高階嘅一啲培訓。係啦，例如有啲同學可能之前未接觸過咩做 research 啦，咩叫做研究啦，佢要代表大學出去唔同嘅譬如聯合國佢哋一啲嘅會議，去一個學生代表，係啦，呢啲咧都係唔係一個普通嘅同學可能佢想做嘅，因為佢係需要投入更加多嘅時間去接受額外嘅培訓嘅。咁所以咧佢哋就會考慮，我就申請加入呢個榮譽學院。幾時加入咧？唔係一入嚟就申請嘅，佢可以通常都係 Year 1升 Year 2嘅時候咧，佢哋就會開始接受報名㗎啦。咁每年應該大概收20個學生度啦，係啦，20個學生。咁就跟住之後嗰3年咧，咁就佢哋就會專門有老師去培訓佢哋㗎啦。好啦，咁先簡單講咗呢一部分先，係啦。咁跟住都要入翻正題嘅，就係咧究竟有啲咩課程俾同學揀咧？咁咧。嗱，而家暫時咧，我哋有5個學院係有本科嘅課程去俾嘅，咁就包括就係而家在呢度見到㗎啦，商學院啊、決策科學院啊咁。其實我哋仲有個跨學科學院嘅，係啦，新成立嘅，不過佢哋暫時咧係未有本科嘅課程，未有學士學位課程，所以咧就未包括咗喺入邊。係啦，咁就放心，所有課程包括我哋嘅研究生嘅課程，一定係過咗評審局批准，我哋先至可以推出同埋收生嘅。同埋佢哋畢咗業之後呢，係可以直接申請香港啦或者海外嘅大學啦去讀碩士課程嘅，呢個絕對冇問題嘅。好啦，咁雖然我哋係一間私立大學啦，但係其實呢，所有課程都有政府資助嘅，係啦，只不過我哋唔係教資會資助，我哋係教育局，係啦，就係咧呢度見到嘅2個唔同嘅資助嘅計劃啦。一個咧就一定要經 JUPAS 報嘅，係啦，一定要經 JUPAS 報嘅，就係 SSSDP 指定專業界別課程資助計劃，就係呢6個課程啦，就係我哋決策科學學院全部課程，再加埋人文社會科學院嘅藝術設計，呢6個係一定要經 JUPAS 報嘅。咁另外，其餘嗰20個咧，即係商學院啊、傳播學院啊呢一堆咧，咁都有資助，係啦。咁咧呢一堆課程，如果想報嘅話咧，係直接揾我哋或者經 E-App 報就得㗎啦，
係啦，應該而家仲可以經 E App 報嘅，係啦，遲啲佢哋 close 咗就直接揾我哋報啦。嗱，課程嘅詳細資料我唔講啦，係啦，大家應該我哋嘅同學咧都有俾到一個袋，係啦，俾大家嘅，入邊有晒課程嘅一啲簡介嘅，咁可以翻去慢慢睇啦。咁我好快講咧，就係我哋有啲咩學院先。嗱，商學院咧一定係學生人數最多嘅，佢哋超過一半都係商學院嘅，同埋佢哋提供嘅課程嘅數目都係最多嘅，26個入邊有10個都係佢嘅。如果有同學唔知自己想讀商科啲乜嘢，係啦，我唔知自己，我好似樣樣都想讀，我又想讀市場學，又想讀金融，又想讀會計，咁點呢？咁呢可以揀綜合工商管理，呢個呢係乜都有嘅，係啦，乜都有啲嘅，係啦，呢個就話聲俾大家聽先。咁除咗商學院之外，就係傳播學院啦，係啦，唔係淨係講緊傳統嗰啲紙媒，係而家嘅新興嘅新媒體啊、KOL 啊，所有一啲媒體嘅一啲技術嘅訓練呢，都可以有興趣都可以報傳播學院嘅。決策科學學院呢，咁就頭先提過，全部一定要經 JUPAS 呢個學院所有嘅課程呢，你見到呢都係同譬如電腦啊、AI 啊、大數據啊，係啦，啲呢個金融分析啊，都係呢個決策科學學院嗰度去提供嘅。好啦，如果我又唔想讀商科，我又唔中意讀數學，係啦，我唔中意讀電腦，咁係有啲人文科嘅，咁就係人文社會科學學院。咁呢藝術設計係啦，藝術設計同埋呢個人文創意啦，係啦，呢個文化創意啦，同一個 department 嘅，都幾多人報嘅呢一個。咁另外其他譬如語言啊、心理學啊，我哋有哲學啦、哲學政治與經濟啦，係啦，呢啲咧都係人文社會科學學院佢哋提供嘅。最後啦，翻譯係啦，翻譯及外語學院。咁雖然佢暫時得一個課程商務翻譯，但係係啦，其實佢係提供晒全大學所有嘅一啲語文有關嘅選修課，東南亞嘅語言、歐洲語言呢啲都係佢哋呢一個學院提供嘅。好啦，咁究竟如果同學想報，或者有啲報咗有啲未報啦，咁應該有啲咩地方要留意呢？咁嗱，如果係 DSE 嘅，我估在座係 DSE 係啦。如果係 DSE 嘅，我哋最低嘅要求睇5科嘅啫，係啦，332A2係啦，淨係332呢個係最低嗰個入學要求。咁呢。選修科係啦，選修科咧，我哋基本上佢係 CAT A、B、C， 我哋都會計㗎啦。除咗 M1、M2， 即係呢個最低入學要求係啦。除咗 M1、M2， 基本上你考 CAT A、CAT B、CAT C， 我哋都會當係一科選修科嘅。同埋可以 combine share 嘅，即係2年合併成績，我哋都會計嘅。好啦，咁咧都有一個問題，大家都想知嘅彈性收生。如果我真係搣唔到332A2，或者有啲係真係通常啦嚇。搣唔到中文，通常都係中文或者英文㗎啦，得 Level 2，咁點算？係啦，咁咧我哋都係會考慮。其實我哋年年都有彈性收生嘅，咁不過學額唔會好多，其實比以前多咗㗎啦。咁只不過係唔會好多。咁通常同學點做呢？通常放榜嗰一日，即係今年7月15啦。通常放榜嗰日呢，佢哋一攞到個成績，發現有咁嘅情況呢，就會即刻衝過嚟我哋恒生大學㗎啦。係啦，咁我哋陣間就會講放榜當日個安排係點。好啦，如果有一啲佢係本身係非華語嘅學生，咁佢未必會考 DSE 嘅中文，可能佢會考 GCA level 嘅中文啊，或者都係 DSE， 不過係應用學習中文呢啲呢，我哋都會考慮嘅，我哋都會當佢係符合咗我哋中文個最低要求嘅。好啦，咁就唔知在座有冇啲高考嘅學生啦？下個禮拜放榜，係啦，咁就我哋本身都有收內地學生嘅，咁就係本科線加英文100分。如果唔係考 DSE， 係啦，咁係考其他學歷嘅，係啦 IB 啊，總之所有其實國際認可嘅，我哋都會考慮嘅，係啦。高年級啦，係啦，下個禮拜應該話陸續都出緊啲。佢哋可能而家讀緊副學位，跟住想駁過嚟我哋嘅高年級入學都有嘅。其實而家應該開始佢哋都交緊啲成績過嚟㗎啦。咁我哋就睇佢哋嘅 GPA 咯。好啦，咁如果係頭先你哋想報商學院啊、傳播學院啊、翻譯嗰啲呢，咁總之就記住呢，就係你哋喺 E-App 或者接經我哋呢邊報。咁呢，我哋如果本科生即係我哋呢個本地生嘅話呢，係報到8月尾嘅。咁就嗱，
如果係我哋幾時出一個 firm offer 咧，就係當然係 DSE 放榜之後啦，7月15啦。咁跟住之後就每一日我哋都會有呢個職場嘅報名啦、職場嘅面試啦，甚至乎職場俾 offer 嘅。通常最墟冚就放榜嗰一日㗎啦，包括埋就係頭先講彈性收生嗰啲。通常頭1、2日，即係7月15、16咧。如果你哋冇親身嚟嘅話咧，通常都排咗去 waiting 㗎啦。因為點解咧？因為通常如果你直接嚟嘅話咧，老師係可以直接安排面試，有機會會見多次，跟住先至決定係咪俾翻個 offer 嚟嘅，係啦。所以通常頭1、2日就最墟冚㗎啦。咁就所以就我哋都會建議同學親身嚟啦。咁就留位費唔使咁早交，唔使當日交嘅，去到7月20跟住個星期一先交。留位費如果係 DSE 嘅同學係有機會有得退嘅。點嘅情況呢？係啦，咁就係、咦？我褪翻去前面先。唔好意思啊，係啦，係有得退嘅。咁咧就係如果你喺 JUPAS 即係8月5號 JUPAS 放榜之後，你攞咗個 offer， 係啦，我最終我攞 JUPAS 嗰個 offer 啦，我唔嚟恒生大學啦。咁嘅話咧係可以退翻5000蚊留位費俾同學嘅，係啦，呢個好緊要啊，呢個翻俾大家聽先。係啦，總之好簡單，放榜嗰一日就記住嚟恒生大學呢邊，係啦。被報名嘅，尤其是未報名嘅，或者係報咗名不過之前冇 conditional offer 冇有條件取錄嘅，咁嘅話咧就一定要親身嚟。如果我有 conditional offer 㗎啦，咁嘅仲簡單，你留喺屋企有部電腦得㗎啦，你網上面 claim 咗個 offer 佢，咁就 OK 啦。如果係 SSTP 嘅，係啦，即係經 JUPAS 嗰6個課程啦，咁就仲真係好簡單嘅。首先嗰日咧放榜嗰日唔使嚟嘅。係啦，因為咧你哋應該會好忙咧，或者諗下有冇需要喺其餘嗰幾日係要改 choice 嘅，係啦。咁跟住咧就改完 choice 等 main round 8月後呢一個聯招係啦，聯招嗰度放咗榜，咁你就決定究竟你係拎住JUPAS 個 offer， 你想去 JUPAS 嗰間院校啊，定還是咧係繼續嚟我哋恒大呢一個課程嘅？其實你兩邊報都得嘅，係啦，係兩邊報都可以嘅，唔係是打邊。有同學係拎住譬如報我哋供應鏈管理 SSTP 嘅課程嘅 offer， 跟住拎住我哋商學院嘅另一個 offer， 跟住就兩邊稱咯，係啦。咁你睇下讀邊一個課程嘅啫。係啦，嗱呢個咧就係扣咗資助嚟緊9月份同學要交嘅學費，我哋分兩期交嘅，係啦。咁即係話咧如果係譬如商學院啊、傳播學院啊、翻譯啊，係啦，咁咧係講緊嚟緊係交1年係呢個學費。如果係 SSTP 嘅課程咧，藝術設計係再平啲，因為佢係有實驗室為本嘅課程，個資助係高啲嘅，所以佢1年係3萬幾。其他決策科學學院嗰啲咧，就例如即係得4萬6、4萬7度啦。總之就分兩期交咯。咁當然會有獎學金啦，係啦。咁獎學金就睇 DSE 嘅成績嘅，係啦。咁就睇下你DSE 個分數啦，中英文攞幾多分啦，咁樣。同埋如果獎學金冇獎學金都唔緊要，因為同學如果你真係經濟上有需要呢，我哋有助學金，同埋你係可以直接問政府，係啦，問政府咪有申請 grant loan 嘅，係啦，有呢個grant loan 啊或者 non-min 都係合資格可以申請嘅，係啦。咁就如果呢，大家我頭先就講得比較簡要啦。咁如果喺某一個位大家係有需要想知多啲嘅話呢，就歡迎呢係行去後面。係啦，我哋個攤位就喺後面嘅啫。咁咧就我哋可以再詳細講多少少俾大家聽嘅。咁如果之後過咗今日之後有其他嘅問題嘅話咧，你哋喺我哋個 website 啦。咁又或者咧，係啦，咁又或者咧，介紹下呢個先。我哋嚟緊其實7月咧2個禮拜咧都有2場嘅1年級嘅講座。係啦，都係 online 嘅，咁大家咧可以影低，係啦，或者陣間去我哋個攤位嗰度咧，就可以即場係啦報個名先，咁就可以喺線上再聽多次，我就可以嗰陣時就我可以再講長啲啦，係啦，就可以講多啲俾大家聽啦。好，影完，係啦，咁就好，今日多謝大家先，係啦，咁有咩我哋可以陣間喺後面再繼續傾。